家好啊，我係 CCC。喺2023年嘅10月，我又是出發去日本啦。而今次嘅目的地呢，就係名古屋嘅中部國際機場啦。由於我哋吸取咗上次喺飛機上面冇嘢食嘅經驗呢，今次我哋又自備咗麵包去上機啦。我哋喺候機室嘅時候呢，都打定底先嘅。喺上機之前，我亦都記得要喺呢個位置度打卡嘅。香港快運呢，多數都要坐接駁巴士去到停機坪度上機嘅。咁樣嘅登機方式呢，其實都已經好熟噶啦，我哋。話咁快，我哋就起飛啦。飛機沿線嘅天色都好唔錯嘅。今次嘅航程大約就係4個鐘，我哋喺11點半起飛啦。咁到名古屋嘅時候呢，已經係日本時間嘅下晝4點半啦。飛機着陸啦，正式回鄉，亦都聽到熟悉嘅機上廣播。繼續留喺座位，直到客機完成及安全帶嘅燈號熄滅為止。一陣記得小心打開行李櫃，以免嘅物品跌落嚟。提你落機嗰陣，記住攞提袋隨身行李物品。感謝你選乘 HK Express， 希望我哋好快喺下個旅程再同你見面。喺第2航站樓度落機之後呢，我哋就要步行去到第1航站樓啦。除咗一開始有啲樓梯之外呢，其餘主要都係平地嚟嘅。就算拉住篋呢去行呢，其實都唔算太辛苦嘅。但係其實喺2個航站樓之間呢，都有一段距離嘅，大約要行15至20分鐘先至可以到達嘅。睇到呢度，唔知你訂咗未呢？記得讚好、訂閱、撳埋個鐘仔，同埋分享俾更加多朋友睇啦！你嘅支持係我製作影片嘅動力啊！嚟到第1航站樓呢，首先就去 JTB 中部日本旅遊中心。嚟呢度係換翻之前喺 Klook 買嘅高山北陸地區周遊券嘅。有咗呢張券嘅話呢，星龍道嘅行程就會變得非常之方便嘅。但係最近佢加咗價，所有 JR Pass 都加咗，而且都加得唔少嘅。而家仲抵唔抵用呢？就真係要認真去計一計啦，你哋。今次我哋嘅行程呢，就圍繞住日本本州中部嘅順序啦，會先去犬山啦，然之後去高山，再上白川鄉，跟住到富山，然之後就翻嚟下呂，再落嚟岐阜，最後就翻到名古屋噶啦。我哋攞到 JR Pass 之後呢，就即刻去買呢個名鐵空港線嘅車票啦，跟住直接就去第1站犬山。坐車嘅時候呢，可以喺呢個屏幕度呢睇到車前面嘅景物嘅，所以都唔會太悶。大約1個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到咗犬山啦。呢個時候已經係夜晚嘅6點45分左右啦，天都黑齊啦。犬山站呢個係出嚟之後，我哋首先就步行去到今晚嘅酒店去 check in 同埋放低行李啦。然之後就要去食晚餐啦。嚟到嘅第一餐，我
我揀咗呢間八劍村居酒屋，我哋被安排喺吧台嘅位置度啦。一嚟到就先嚟一杯啤酒同埋一啲小食啦。睇到呢份餐牌呢，其實好清晰嘅，點餐真係冇咩難度。睇到雞串呢，應該係呢度嘅主打，必點嘅應該。開餐啊，首先就係一份吉列炸蠔，都好鮮味嘅。坐喺吧台嘅好處就係可以全程咁望住師傅嘅燒烤過程，望住佢撒啲調味粉上去，其實好好 feel 嘅。食炭火燒就係要咁樣咯，一排排流水式作業，咁先似樣嘅。再嚟就係一份八劍串雞肉餃子。而雞肉串就唔可以唔試啦。之後我哋點咗牛肉串燒同埋牛舌串燒，整體都唔錯嘅。燒番薯都幾好味。跟住嚟多串火腿包芝士，係我食嘅。之前就試咗吉列蠔啦，而家就試埋燒蠔啦。咁當然更加鮮美啦。最後我掙扎咗一陣，終於就點咗傳說中嘅雞皮串燒。其實佢並唔係想象中咁樣超級油膩嘅，係可以多食幾串都得㗎。食飽之後呢，我哋就返去犬山城市酒店啦。呢間酒店嘅性價比算係唔錯嘅，房內嘅設備都算齊全，而佢嘅面積呢，亦都完全足夠我哋打開晒2個行李箱之後呢，都唔會覺得好擠迫嘅。呢個就係我第一晚住嘅酒店啦。間房咁細嘅，啲擺設都夠古舊啲，但係都有足夠衣架。啲床咧，仲有收音機，廁所啦。standard 嘅好高嘅浴缸，最後就以牛奶作為今日嘅總結啦。大家如果鍾意呢條影片嘅話呢，記得留言、讚好，同埋分享俾更加多朋友睇啦。仲要訂閱我嘅頻道啊！記得撳埋個鐘仔，今日新片嘅時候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！拜拜。